耶，向前搞，搞唔搞到啊？係啦，向前搞。可能黃立倉好大機會，黃立倉。黃立倉。哇，彎晒係嘛？誒，又中啊！哎呀，你兩個會打交喎，驚你哋，驚你哋打交啊！阿正義去右手邊，你拉佢翻嚟啊！你拉佢翻嚟啊！拉佢翻嚟係，誒停，得啦，拉，舉高支杆拉佢翻嚟，係舉高支杆，係拉佢翻嚟，係啦，哇，OK 好，魚童有冇魚童幫手撈魚？有冇魚童幫手撈魚？好大力㗎，係啊。唔怕㗎，唔怕㗎，你嗰啲魚竿會就住佢嚟咩㗎？呢邊咧？呢邊點啊？呢邊係啊係啊。OK。係啊，你拉佢翻嚟啊，係啊，你舉高支竿拉佢翻嚟，收翻少少絲，收翻少少絲，係啦。呢邊到咗未啊？到咗未啊？舉高支竿，舉高支竿，唔使收住，舉高支竿，慢慢舉高支竿，係啦。慢慢舉先，睇去咗邊先，仲未見到，仲未見到。哎呀，哇！黃立昌，黃立昌，好嘢！舉高支竿得啦，舉高支竿，舉高支竿，個人唔使褪後嘅，個人唔使褪後嘅，係啦，係啦，拉落個網度，係咪倉魚啊？唔係倉魚啊？唔係倉魚，咦，好正啊！哎呀呀呀！誒，睇唔到咩嚟嘅啲？耶，好嘢 ，OK 呢度你頂住一陣啊，好揸住先，唔係攞住呢條魚絲，攞住條魚絲係啦，舉高，哇，斤半喎有，斤半啊呢條 ，OK 好搞掂，跟住到呢邊啊，呢邊睇下咩嚟先，星佬仔，係 yes 都 OK 嘅，好嘅。好嘢，好揸住，係啦，舉高先，舉高 ，OK 呢條都有2斤幾啊，差唔多3斤啊呢條，先到 ，yes。